啱啱我哋講到就係可能晉升冇佢份啦，咁但係都有啲情況就係員工可能已經喺公司做咗一段好長嘅時間，都見到佢可能努力嘅，咁但係突然之間呢個員工就俾公司炒咗，咁然之後旁邊啲人就會點解會咁樣樣嘅咧？咁呢個員工本身都好好地嘅，咁點解會突然之間被公司炒嘅咧？其實有啲咩嘅原因導致到會有啲咁嘅事情發生嘅咧？咁我哋作為一個員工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避免有呢個情況發生喺自己身上咧？嗱，好多時咧，我哋話突然間公司炒啦嚇，咁我哋喺加拿大咧唔係咁容易炒一個員工嘅。首先咧就話咧，你真係要做錯咗一件事，起碼有3次個 warning letter， 即係話俾封信你話佢聽，做錯。OK， 同你溝通過又做錯，佢要寫得好清楚嘅。OK， 第二樣嘢咧，有一啲情形咧，點解突然間一個員工會炒咧？我哋喺其他員工嚟講，好多嘢都唔知嘅，因為我哋咧，我哋員工手冊裏邊有好多嘢係保密啦，有利益輸送啦，或者係佢個唔忠誠。OK， 即係呢一啲咧都係一種佢有機會請你走嘅員工。OK， 咁但係咧，佢哋公司咧好小心嘅。當佢真係要你走，佢哋喺加拿大咧係一定有好清楚，好似我哋公司都請咗一個叫做 HR consultant。點解要請個 HR consultant 公司咧？就因為 in case 呢一個情形咧，我哋問清楚佢，我哋應該點樣做，一定要清楚加拿大嗰個情形。所以你話一個員工突然間俾人炒咗咧，佢一定有一種除咗唔係淨係工作，有其他嘅原因。但係我哋點樣去避免咧？呢個方法係好重要嘅，即係我哋要了解咗加拿大嘅情形之後咧，當佢哋俾手冊你嘅話咧，請大家都去睇一睇個手冊，即係知道咦呢啲嘢唔要注意嘅嚇。而家炒個員工，而你覺旁人覺得好好嘅話咧，裏邊咧係一定有佢工作上一種過失，令到公司要作出一個咁特別嘅行動。OK， 係唔能夠自己避免咧，就頭先話。OK， 所以如果想避免呢個事情發生喺自己身上嘅時候，就真係要特別注意公司派嗰個工作嘅守則，即係睇清楚有啲乜嘢嘢其實係公司唔容許員工會發生嘅。係啦，咁但係調翻轉嘅時候，當你如果見到有其他身邊嘅同事突然之間俾人請離開嘅話，咁我哋用啲乜嘢嘅心態去即係睇呢件事咧？我嘅睇法就最好即係唔好出咁多聲啦。即係如果係個好朋友嘅，就安慰下佢啦嚇。咁但係如果喺公司立場嚟講，你係一個員工咧，就做好自己本分啦，就唔最好冇其他嘅事就唔好，除非你都係個管理階層，咁你當然知道啦。但如果你唔係一個管理階層，都唔係你嗰個範圍之中咧，我嘅睇法就係明白咗呢件事就做翻自己嘅嘢，就唔好理咁多嘢。我哋好多公司都唔中意人哋叫做講八卦，係講八卦。OK， 就以訛傳訛，就盡量你喺將自己提出嚟，唔好加入討論區。明白。OK， 咁接住落嚟啦，就係我哋都想了解多啲關於 Amy 佢自己間公司嘅一啲狀況嘅，因為我知道 Amy 其實公司而家你哋本身公司有幾多個部門㗎？嗱，我哋主要咧就係咁㗎，有2個不同嘅，唔係部門，係一個係嘅性質，一個就係我哋嘅行政人員。咁我哋行政人員咧，佢哋嘅工作咧就係幫助公司嘅行政之中啦，就幫助我下面有好多銷售人員，佢要幫助啲銷售人員咧做好多嘅事情。例如佢哋點樣去得到佢啊，所有嘅人性嘅事情咧都要幫佢睇啊。同埋我哋而家加拿大咧好多時咧就係一樣嘢都係要合規格嘅。咁呢啲嘢咧好多文件㗎。咁我哋呢班人咧都要係幫助嗰啲銷售人員咧去點樣去處理呢啲事情嚇。頭先咧行政人員咧，我剛才講嗰啲就一般行政人員咧都要注意嘅。咁我哋又有架構啊，又要點去留人啊，就係呢班行政人員。咁另一批就銷售人員啦。咁我哋裏邊有2層嘅，一個就領導人，一個就銷售員。咁領導人咧就係吸引其他人加入啦。但係咧，我哋最緊要係教導佢哋啦，俾佢個知識啦，令佢明白加拿大嘅稅制啦、客戶嘅需要啦，咁跟住先拓展客戶啦。我哋又要做一個平台俾佢，點樣去喺佢自己嘅目標之中，譬如我係中意做呢種目標嘅，我哋俾一個平台佢，並教佢點樣去做。準備好自己去面對客戶嘅問題，因為客戶嘅問題唔係淨係普通嘅問題，喺加拿大講稅務嘅問題好緊要。而家保險行業咧好奇怪喺加拿大，佢係成為唯一一樣咧係免稅同埋咧係延稅嘅財務計劃。所以而家好多人咧唔係講保險，佢係講個傳承退稅延稅計劃。咁
咁你要識知道人群嘅目標係唔同嘅。咁銷售人員知道咗需要乜嘢嘅話咧，我哋要去幫助佢去發展，明白多啲加拿大嘅稅，咁先可以。咁呢一方面咧，就我哋睇下佢嘅工作啦。如果個人員好困難，唔識做唔到，我哋都要解釋俾佢聽，可能唔需要留低，因為對佢嚟講都冇乜好處。但係如果係行政人員咧，我哋就係睇下佢嘅工作點樣幫唔幫到下邊嗰啲銷售人員。咁所以每一個人咧都係各有其位，就大家希望咧更加發展佢嘅所長。呢個就我希望大家做到。明白明白。咁如果佢哋兩邊而家有行政人員啦，咁另外一邊就做銷售人員啦。咁作為老闆或者作為管理人員，咁點樣去選拔一啲員工，令到佢哋有晉升嘅機會嘅咧？如果係喺呢個金融行業裏邊嚟講嘅話，講咧，如果銷售人員咧就好簡單啦，佢自己有目標，佢達唔達到目標啦，咁佢想自己做乜啦？有啲一世都想做銷售，唔想做領導嚇，咁我哋又會尊重佢啦。咁咧喺行政人員嗰方面咧，亦去睇下佢有冇興趣做少少銷售啦，或者幫下銷售嗰啲人咧係邊方面啦。總之我嘅睇法就係一定要了解你自己嘅員工，你自己嘅銷售人員佢嘅意向，然後我哋喺嗰度發展佢，就唔係話我又決定你應該點發展。即係呢個就我自己認為咧，而家新一個思維咧就係會向由人哋嗰方面去睇。喺頭先我講咧，員工同埋老闆咧，好多時我講一樣咧就係位嘅思維，即係話咧，如果我係個老闆，會點睇咧？如果我係員工，會點睇咧？同埋仲有一個係感恩嘅心，就算係好艱難嘅，俾個老闆鬧完，好多時咧員工咧好怕老闆鬧㗎，話有啲老闆好直接話你，咁你有時會諗下，佢咁嬲，或者佢今日心情唔好咧，或者佢鬧啲嘢都啱嘅喎，我當學習啦，係俾個機會我學習啦，你係正面㗎，乜嘢都要正面㗎。咁你因為員工好正面，就算老闆鬧佢都正面。咁你話呢個老闆點會唔中意呢個人啦？係咪？但係呢個就要學習啦。即係可能第一次我要發少少脾氣，但第二次話係喎，我都應該係平靜下自己。咦，老闆我行都可能啱喎。如果我係呢個老闆，可能我都會鬧我自己喎。咁呢個時候咧，你又會平靜。咁到至於老闆啊，有陣時我哋呢度叫做收下火明明都唔啱，唔緊要。如果佢咁叻啊，樣都咁叻啊，叻過你啊，佢都唔會再幫你做員工啦。你又會咁諗喎嚇，咁唔緊要，冷靜，慢慢等佢學習。呢個係一個好員工嚟嘅，不過慢慢學習。即係兩方面咁諗嘅話咧，就會有一個和諧嘅思維出到嚟。所以如果兩方面，即係無論老闆喺站喺員工嘅角度了解員工嘅需要啦，咁調翻轉員工亦都係老闆嘅角度去諗究竟老闆其實佢期望自己嘅員工可以做到啲咩嘅工作表現，咁然之後假如到雙方都有個溝通，咁然之後一齊去做到雙方想做到嘅一啲目標咁樣嘅咧，呢個係好重要。係，因為我哋每一年咧，或者需要每一年，即係會覺得需要嘅話咧，你大家一齊行估一下。咁行估嘅時候咧，就唔係淨係講嘅，你可以有一啲實質上嘅嘢問佢，就聽佢有咩想要嘅。OK，我哋公司達唔達到你嘅要求？又話俾佢聽有啲乜嘢你覺得你做得唔好嘅，我次次都問佢哋。咁你有咩可以辦法改進？我有咩可以幫到你去改進？咁然後跟住公司對你有咩要求？你仲覺得呢個要求你覺得好唔好咧？又有咩期望？咁同佢大家溝通。咁如果溝通咗之後，佢哋就會覺得呢間公司真係好關心我，佢真係當係為我去設計嘅啲嘢，就唔係話淨係為公司。有陣時老闆過咗龍話，佢都可能會接受，因為如果我係老闆，我有咁大嘅目標，可能真係好大壓力。好啦，我了解嘅，咁我都學習機會。所以大家會咁諗嘅話咧，我覺得即係成個公司咧嗰個氣氛咧都會係好好嘅。所以其實有時老闆同埋或者管理人員同員工之間有一啲衝突啊，或者諗法唔啱嘅原因，可能最主要都係因為溝通上面，大家冇一個平台可以互相溝通、互相了解。咁如果大家有呢咁嘅機會嘅時候，咁可以令到工作嘅氣氛環境都會變得更加好嘅喎。OK。